有啊，戲院度見啦。因為咧今場好特別啦，我哋好榮幸啦，我哋嚟到 NCR 嘅 Art House 睇呢個再見 UFO。今場咧其實我哋再見 UFO 同金多寶聯合借票上嚟嘅。咁首先我哋導演梁柏堅 Patrick， 仲有我哋演員Michelle麗詩雅，仲有我哋主題曲嘅主唱 Piana， 最重要咧係今場金多寶嘅導演鍾志剛執行導演。何爵天，仲有我哋兩套戲都好有嘅演員，有請，仲有當然唔少得我哋啱啱喺度問大家有冇參與過呢一個嘅咩呢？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係 MC 啊，定係？大家睇咗金多寶未啊？睇咗。咁要睇第二次啦喎。係。睇咗好多次啦。睇咗好多次啦。睇咗好多次，犀利。咁你。 UFO 都我哋睇咗好多次啱啱先喺金多寶嗰場過嚟嘅，咁啊導演啊 Shaw 啊，咁啊阿閒我哋大家共同擁有嘅，因為所以變咗嗰個同黃寶尊嘅地位一樣，因為唔係，我冇咁講過嘅。就喺再見 UFO 同埋喺金多寶裏邊都有出現嘅。咁我想即係我見到導演頭先有講話，佢哋已經借票咗30-40場啦，即係到而家再見 UFO。咁我想同導演講，呢個先係開始嚟嘅啫。你可以問下衛詩雅借咗票幾多場？我哋係啦，即係呢啲只係開始嚟嘅啫。咁我想講呢一樣嘢就係，我係好中意再見 UFO 呢部電影嘅，唔係差，因為呢部電影我係好早就睇咗。咁因為好多原因啦，疫情啊呢樣嗰樣，咁然後就到今日同大家見面。咁但係到今日睇再見 UFO 呢部電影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冇覺得嗰個時間上係有啲咩好大嘅問題，即係會唔會過咗啊？或者點樣？甚至乎其實當時佢拍到最後再見 UFO 嘅時候係講嗰個係香港嘅一個沙士嘅情況，咁後來香港亦都發生咗 COVID，咁所以好多嘢其實亦都係喺度循環上演嘅。咁但係佢亦都係講緊好多香港人嘅價值觀啊，佢嘅焦慮啊嗰樣嘢咁樣。咁我好希望大家，我真心地希望大家支持再見 UFO， 或者大家都覺得我係一個好市儈嘅人，成日都講我哋嘅票房點係要幾錢先回本。事實上真係嘅，我係一個非常之市儈嘅人，如果唔係我都唔會拍關於六合彩嘅電影。咁但係我想講我每一次去咗我哋金多寶嘅借票嘅時候咧，我都會以為我會得到好市民獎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再見 UFO， 大家導演嚟到借票嘅體驗咧。我諗佢會覺得佢會得到諾貝爾和平獎，因為啲反應好好。但係反應好同埋票房好係兩件事。咁究竟大家點樣可以令到更加多人知道呢部電影？我覺得真係好需要幫手。即係我啱啱我同何爵天成日都研究啲網咧，特別何爵天係我哋嘅即係最強嘅打手嚟講，係宣傳主任嘅所謂。而家做講打手好得人驚，即係令人諗起啲有錢收，定係諗起啲有錢收55毫咁啊！即係唔好意思，我講長少都講埋呢句。即係我覺得而家好多人咧喺網度即係話呢部戲吸引唔到我啊，呢部戲感動唔到我啊。我覺得以前我哋睇戲咧係冇一個咁大嘅我同埋咁被動嘅。我哋以前去戲院睇戲，特別可能我同 Patrick 都係啦，雖然可能我稍微年紀輕，但係其實都係即係同樣係嗰個年代嘅電影嗰度，即係包括可能以前阿 John 吳宇森即係師傅嘅電影啊，即係我哋去戲院睇戲咧。係冇咁多資訊㗎，冇咁多網，我哋話點樣啊？原來又喺度鬧幾句啊，冇嘅。我哋去睇戲咧，就永遠睇下期放映、不日放映嘅時候，就同嗰個劇照去睇，究竟有咩明星會做呢部電影，同埋會有嚟緊咩劇情。我哋每一部戲都期待，有時有啲嘢令到我哋失望係真嘅，但係我哋係冇停止過我哋對香港電影嘅愛同埋支持。我希望大家從 UFO 開始，希望繼續都去支持香港電影，去介紹多啲俾香港人去睇呢部電影。多謝大家。對即係香港人嘅一封情書啦，導演你又點睇呢個説法咧？講情書就可能太過感性一啲啦，但係呢個戲咧，即係無論如何都係一個屬於香港人你我睇嘅電影。咁就呢個劇本擺喺面前嘅時候，我曾經質疑過監製，你敢拍呢個故仔咩？有人敢投資咩？完全冇商業元素喎，冇黑社會喎，冇打鬥喎，冇大英雄喎，
冇乜嘢激烈愛情故事喎，冇悲劇喎，冇搞到人即係喊到死嘅元素喎，完全唔需要。咁但係佢話我喺電影行裏邊40幾年，我同佢一樣都係40幾年。如果再唔拍，冇機會再拍。即係我見佢咁有勇氣，我就拍落心口就嚟啦，咁樣做。同埋嗰個預算因為真係實在太過低嘅，我哋要拍個年代片用呢一個預算去做嘅時候，有啲前輩同我講話你哋黐線，咁但係黐線照做咯，因為我哋想做啊嘛，我哋想做屬於真正嗰個香港人嘅片，即係唔係假嘅嘢，唔係一啲我哋創造嘅英雄人物，一啲即係淨係一啲 drama 一啲戲劇性嘅矛盾，唔係呢樣嘢。譬如話我哋每個人經歷過嘅所有嘅事情，我哋嘅感受，我想喺銀幕上都再話翻俾大家知，我哋一齊都經歷過，唔單止你，唔單止我，係一齊經歷過。我希望睇完呢部戲嘅時候，大家作為香港人可以係點講？就雖然之前好多可能有好多矛盾嘅嘢，好多即係好多點講關係上矛盾嘅嘢，令到你哋同你嘅親人朋友分開咗，但係睇完呢部戲，即係過咗呢個19年之後呢段日子，睇呢部戲再睇翻你嘅朋友，因為你哋係一齊成長過，同一個環境成長過，呢個愛呢個關係係永遠改變唔到。所有嘢都會變嘅 ，UFO 係可以變嘅，因為 UFO 其實喺個戲裏邊咧，每個人睇都唔同㗎。天有睇咧 UFO 咧就係話即係破壞咗理想嘅一樣嘢。咁有人睇咧就係話呢個係救佢嘅嘢。其實 UFO 冇講嘅嘢，佢冇講嘅嘢。所有嘅喜怒哀樂都係我哋自己俾落去。咁即係呢幾年我哋好多時都即係大家關係好唔好。咁我哋應該就話。唯一真嘅嘢就係話我哋同一個地方同埋年代拖住手咁樣成長過，呢個係改變唔到。咁希望大家睇完部戲之後，可以揾翻你哋嘅朋友啦、你嘅親戚啦，之前有嗌過交嘅、有矛盾嘅，大家就都同大家講，我哋香港人我哋係一齊成長過，一齊再往前走。因為將來仲有好多唔同嘅衝擊香港嘅。我哋睇多部戲都知啦。即係隔2年、隔3年就係一個衝擊打過嚟，每次衝擊香港人都可以企得起身。今次我希望大家都可以係同樣嘅，將所有矛盾都放解，再團結一齊。Thank you， 希望大家喺我哋睇完之後都會揾到自己對 UFO 嘅解讀，亦都可以同身邊嘅人手牽住手一齊向前行。咁咧，我喺呢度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：我哋片尾嗰首歌，大家覺得好唔好聽？好聽，聽到啊！好好聽，好聽的話，既然我哋主題曲演唱喺度，我哋會唔會可以請主題曲演唱翻首歌？點解避開嘅？定係都真係唱兩嘴啊？每一幕像人間傳奇，全部過程想起各種憶記，如何地光怪陸離，秘密要守我跟你。從天台的那一年永記，從星空的那一年成